我真係諗唔到啊！依家喺珠海嘅核心地段啊，總價70萬，首期10萬蚊，月供只需要2500蚊，你就可以攞低套3房嘅單位啦。而且我哋依家仲帶埋精裝修交樓嘅，樓下仲有一個自帶1.5萬平方嘅商業體。我哋附近仲係珠海最大嘅購物廣場，咁靚嘅單位仲嗱嗱聲上去睇下。呢一套呢，就係我哋75平方嘅單位啦，麻雀雖小，但係五臟俱全嘅，方方正正嘅設計呢，將實用率達到咗100%㗎。我哋右手邊呢，就係廚房同埋餐廳位，呢個廳出陽台嘅設計，以後呢度呢，就係你哋一家人嘅快樂場地啦。仲有我哋2個南向嘅陽台，雖然依家係喺3樓啊，但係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最後一個呢，係我哋嘅多功能房。呢個房間咧係全贈送嘅，出嚟咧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如果你想喺珠海買樓，又唔想太大嘅投入，咁呢度咧就非常之啱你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歡迎你後台私信我。